哇！仲有，好似仲有聲喎，真係唔敢出去喎。喺度抄緊我應該。不如搏下咯，出去睇下咯。但係唔喺度啦，屌！3蚊，屌你老味，3蚊道門先。屌唔撚順。sorry 啊，大佬，我夜尿㗎咋。嗯，咪執咗咯，頭先執咗啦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想問咧，我咪要行翻出去樓梯個位啊？我係咪要行翻去保安室嗰個位啊？其實。哇！呢個世界咁撚多癲佬啊！屌啊！又揸刀又肥仔，屌你老味係黐撚線嘅真係，走撚咗啦你！哇！即係唔掂啊！咁樣下法大佬，人會死嘅啫。係咩？哇！屌你啊！又翻嚟！哇！佢好中意翻嚟揾我，唔知點解。唔係，我咪而家聽佢腳步聲先，睇下佢走咗去邊。應該係等佢入翻嚟你發間房度，跟住即刻就行出去。係咩？你老味啊！我同你硬拼啦！喂，跑唔到啊！我係跑到啦！跨個靚欄，再跨個靚欄。哇！屌你啊！骨頭路嚟啊喂！3蚊道門。喂，有把刀喎，仆街你！啊唔係，屌你老母，我匿喺度噶嘛，傻閪嚟嘅啫，實體摸唔到啦。喂，開咗道門，開緊道門，強而有力咁開咗道門。喂，行開啊喂，行開啦，冇開呢道門啊你。係啦，啱啦，冇開呢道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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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啦，係啦，乖啦你真係乖嘅啫，唉，叻仔，乖仔。我唔要佢擁抱啊！屌你，佢擁抱死鳩梗啊！你講。走咗未咧？我而家要冷靜，我而家沉思緊，佢究竟走咗未咧？走咗出去。真係？嗱，今次咧我又信菲利士啦，信佢一次睇下佢有冇線鳩我先。冇出。點知佢同安解一樣都係線鳩你？唔係，我可以咁樣，
偷偷笑啊，偷偷望咁樣噶嘛。屌你哋上邊定係唔鳩上我屌柒啊！哦，收尾啦你老味，你線鳩我。喂，咁我而家點？我而家要走啊？出去搞睇個粒仔。屌你老味喺右鎖撚咗我。喂，我咪爬天花板走啊？點可以蜘蛛俠咁樣咧？Spiderman 咁樣咧，走撚咗佢咧，得唔得㗎？堅驚咯，我而家。都好想幫你，但係真係成日拎喺度。又攞粒電池啦。吱吱吱吱吱吱。抌電池嘅，抌得死佢。戇鳩啊你都。屌啲嘢，我哋知道。哎呀，走得快好世界啊！我頂你個肺。喂，開唔到掣啊！喂，我咪叫走甩咗啦而家。即係我而家走甩咗㗎啦係嘛？唉，我。哇，好黑喎，頂！你玩咗後邊會有個醫生喺度嘅，噓，唔好嘈。你講個癲佬醫生，係啊，到時候出仔見到佢會點啊？係等到喊咗出嚟好似咁，梗唔會啦，黐線！我好大膽喎，你講。正啊！嗰條友仲癲過肥佬啊！唉，仆街又換電池啲屌啊！肥佬頂多都係蚊頭啫。開唔到喎。個癲醫生界內臟嗰啲㗎。DLC 嗰啲變態。睇下先。喂，但係我而家要點行啊？我而家要落 lift 啊！我而家邊個紅色鐵閘啊？哦，哇，周圍都啊，大佬。你撳到個粒掣未啊？咩個粒掣啊？我都電，啱啱我哋話好似電視機嗰個掣咧。啊屌啊！走撚咗我，仆街啊！走翻出嚟。我走咗出嚟喎。要走翻入嚟。頂，我要走翻落去啊！係啊，你入翻去。嗰邊嚟拍 BT 又冇咁。頂，唔係會唔會係因為多人睇啊？因為，哇我屌啊！喺度有啊，仆街！屌你啊！ sorry 啊，係我錯。你板啊！佢停咗喺個掣位度望住我啊！我點過去啫？哇！你引佢入翻去嗰間房度，跟住。哇！好高難度喎，真係。再望一望佢先。或者你引佢過嚟，跟住兜個圈，揼個掣，跟住埋佢一刀，跟住咦？好似走咗咯喎。係啊，你一走，跟住拍都冇幾耐，跟住就中咗佢鬼啦！哇！嗌緊佢話。喂，撳唔到掣喎，而家唔得喎。撳唔到，咁應該要開嗰個快電機啊，嗰個。
頂，又要我開多個。話我俾追唔夠啊！唉，咁又要我咩啦？又要我7死1歷險記，又嚟啦！唉，頂你個肺！1號機唔係前面個啊？唔知啊，可能多人睇咧。屌又拎啊你老母！哇！仆街！佢過緊嚟！我開咗呢個掣。係啦，走啦，乖啦，你真係乖啊！唉，錫晒你，佢走咗啦。聽聲先。係啊。唔係咁，唔係而家我哋而家喺度冷靜下嘅同時，就係組織下個邏輯先。而家係我哋而家開咗2個掣啊嘛，一個係呢個掣。一個入向上拍個掣，而家仲有一個掣係會喺邊度咧？哇！屌啊！仆街啊！一合門口見到佢喎，屌啊！哇！好驚佢喎，而家驚到震啊！又唔知佢走咗未喎？係咩？係啊。走咗啦啊！你老闆，我唔想啊，大佬，拎唔關我事㗎。哇！我屌啊！我偷偷笑，我偷偷望，走撚咗佢。你知唔知出水友咧拍歐啦，講得最多嘅説話係咩啊？我屌啊！你老母啊！冷靜下先。你冷靜咗好多次啦，你老母。喂，大佬啊！人最危急嘅時候，梗係要冷靜㗎啦。你睇下我而家喺度抖震緊，而家喺度，你又知我而家嘅心情係幾撚得人驚㗎啦。屌你老母係換個電池先，嚇冇電池啊！我屌啊！唉，唯有，唉冇計啊，大佬啊 ！Holy shit！ 啊！仆街啊！屌你個閪啊！哇！唔好入嚟啊你！哇！我咩都睇唔到啊我！哇！我咩都睇唔到啊而家係。哦，我死咗啦！